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幽靈騎士，今日又係一個特輯，我將會同我朋友玩一個遊戲，而家等個朋友入去嗰個遊戲先，因為我都唔知道佢玩乜嘢遊戲。OK， 因為我哋玩競爭者嘅原因，因為我而家要嚟宣傳呢個 GW 團狙擊團啦。本來係小刀團嘅，但係而家改咗狙擊團。係咩槍都得。我呢個朋友雖然佢係狙擊團嘅，但係我會幫佢重考一次，因為都想俾你哋睇下，因為我都想俾大家。所以我想俾你哋睇下。而家我哋廢話繼續講開始啦，快啲入嚟啦！你冇拍就冇拍啦，快啲入嚟！冇嘢，就係呢一個朋友啦。佢係我哋呢一個 GW 嘅考官，然之後，我而家都會同佢考，我會俾你睇下小刀嘅實力先嘅。我就唔知道點樣講我嘅小刀實力，總之你哋陣間嚟睇啦。都係冇課金嘅，所以我哋嘅組合會變嘅咯。我哋而家如果喺私服裡面玩嘅話，就可以用發弓箭。可以睇到我呢個朋友，雖然佢話佢自己小刀好弱，但係其實都係算數，應該啩。你可以用啲炸彈唔好炸到人哋，你炸到人唔就拜啊！過嚟！OK， 我呢個朋友佢非常嘅你啱啱炸到我一下我個耳仔咁紅嘅。我哋個小刀團呢，就係大家我哋嘅狙擊槍點樣嘅？我哋冇開自動射擊架，不如我有證據。我有證據，我真係冇開自動射擊，就有自動瞄準。咁我哋嘅嗰個
我哋嘅嗰個小我哋而家將會，我哋而家另外一鋪將會，因為我哋聽唔明。由於佢啱啱佢個烏茲射到我好多下，所以我攞能量水出射翻去佢嗰度。